好，大家好啊！咁啊，今堂我哋會做一個叫做報盤同 closing 技巧嘅拆解啦。咁啊，今堂係講一啲好似好簡單嘅嘢，但係咧就正如咧茶餐廳最考驗功夫嘅咧，即係乾炒牛河啦，個個都識炒，但係係咪炒得好食咧？其實就魔鬼在細節嘅。你覺得報極都唔做，報嚟冇乜意思，仲增加咗變啱啱嗰種我哋高科技嘅嗰種角色添。咁所以咧，你次次報盤你就會心諗啊，呢樣嘢佢應該唔夠錢買喎。呢樣嘢大家都唔會中喎，咁你就唔話你就唔幫嗱。咁一旦有呢個思維咧，好得意喎，你好容易會演變到咧，你一日內唔會 call 到一個電話嘅。你一定要講通呢三樣嘢，就算唔係好合乎邏輯，就算其實你覺得有關，佢覺得冇關，係冇所謂嘅，起碼佢明白點解你打呢個電話俾佢，問係邊個咁，然後達到去迅速關聯本同對方嘅關係，從而開始對話同埋交流。當然有好多嘅培訓啦，大家有興趣咧就關注我哋啦。